大家好，我係背心大師。今日講下個戰陣先。咁我哋呢一個暴擊率啦，同埋攻擊呢，就會喺呢一啲紅色關卡嗰度呢，打完之後呢，就會送俾你㗎啦。咁所以呢兩個呢，係唔需要換。下面呢度呢，寫住兩個能源。咁我而家下面有6個能源。咁我可以點樣提升呢啲能源呢？就呢度升階。咁同一時間啦，佢會變到3階啦。呢個係3階，就可以開多一個格俾你去擺其他嘅增益器啦。呢啲咧係要突破嘅，咁你有萬能碎片就用咗佢啦，冇就去換啦。咁有2個方向嘅，咁我又有合擊啦。咁其實合擊我試咗啦，200彩鑽嘅合擊係暫時嚟講係廢嘅。咁我用咗佢之後咧，我用咗佢啦。咁見到我下面嗰度咧就6格能量用晒啦，咁但係暫時佢嘅功能真係唔係太有用，所以我都唔會用佢嘅。好，跟住戰陣補給，咁我哋抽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喺商店度買啦，我已經買晒啦，冇晒啦已經，我抽晒啦。咁你可以換嘢嘅，咁你話大家應該點換咧？就換呢個先。同埋呢個競技呢一類嘅一定係換咗先㗎啦，同埋可以紫色呢啲咧，呢一個係唔需要換嘅。咁但係呢一啲紫色咧，我覺得你都可以換嘅。點解咧？因為你屠戮呢度換得越多，就可以越容易俾佢哋升級啦。升級得越多咧，佢就會俾更加多嘅增益你。見唔見到呢度？佢係計等級嘅，先至開到更加多。咁你開得更加多嘅屠戮嘅時候咧，你個陣咧先至會越嚟越多陣營俾你去揀嘅。譬如而家咧，我就用呢個啦，就淨係左上同埋左下會有增加一啲攻擊力同埋暴擊率嘅一個陣營嚟嘅。第二個方向啦，咁我就選擇咧就升咗呢個先嘅，同埋攞呢啲紅色嗰啲，因為我想快啲搞好嗰個合擊去嘅。大部分玩家我都建議你升咗呢2個先嘅，搞好啲金色嗰啲增益器，再諗其他。然之後換咗呢啲紫色去先，咁你可以快啲去升咗你個屠戮去。好，今日係咁多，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 我 channel 啦。下次見，拜拜。